我同我細妹咧都幾大下，都30幾歲人，都成家，各自有各自嘅生活啦嗬。嗯。但係咧，即係我哋唔同我老豆住埋一齊嘅喎。嗯。不過咧，我仲有咧就係我阿妹咧，好早以前就係移民咗去咗國外，唔喺中國噶啦，唔喺呢邊啦。我喺廣州，但係咧，我阿爸爸咧，即係有啲乜問題咧，都係我過去嘅。我距離我老豆就係少少遠，但係我都係第一時間過去。我老豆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佢16年前，佢同一個即係死咗老公嘅女人一齊啦，拍拖，生活埋一齊。呢個女人咧就係冇仔女嘅。你等等先，啲海馬點會好柒差咧？你搶個好大隻啊！我當時買嘅時候已經係講明俾你知咁大隻嘅喎，呢個 JY010。如果你唔喜歡嘅，我哋有7天無理由噶嚇。你繼續講啊，因為我冇欺騙人哋，亦都係貨真價實嘅嚇。你繼續講。因為佢嗰陣時我同個細妹咧就知道佢冇仔女嘛，佢同我老豆拍拖咧，我哋就冇反對，我哋都支持。因為嗰陣時我老豆16年前，我老豆都後生，未有咁老，係咪？我哋同我細妹都係同意響埋佢哋兩個響埋一齊。呢個女仔就係冇，呢個女嘅就係冇仔女嘅。呢一點咧就係我兩姊妹一致認為係冇問題嘅。但係咧就係呢2年嘛，即係我阿爸身體有啲唔好，佢條腰骨係唔好嘅，即係5、6年前，我阿爸中過風，心腦血管都唔好，即係依家就需要坐輪椅，條腰骨都唔好，需要人照顧。嗰個女人唔願意照顧係咪啊？係，我阿爸就係諗住嗌佢話冇做嘢啦，佢返工啲份工資咧都冇我老豆個退休金一半高，即係我老豆佢以前喺單位嘅。明白。退休金都係幾夠使佢哋2個人生活嘅就係。明白。我老豆就嗌佢話冇返工咯，喺屋企照顧佢。咁佢制唔制啊？佢嘅意思咧就係嗌我老豆話，依家同佢2個人去領證，仲有咧就係我阿爸同佢住嗰間屋咧要寫佢名下。我問你一句話，姐姐，啱先佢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同你阿爸喺埋一齊10幾年啦，係咪？16年。係。有冇小朋友啊？冇。點解唔生小朋友咧？佢哋？因為嗰陣時我哋就係因為睇佢話冇細路先同意。你係唔同意佢生啊，定係睇佢冇細路先至同意？睇佢冇細路先同意。咁一直都冇領證，就咁同你阿爸拍拖。係，我哋都應承佢話，即係間屋俾佢住到佢老死都唔會話。佢冇仔女，我哋係佢仔女啊！我同我細妹啊，將來都可以照顧佢嘅。咁你真係可以照顧佢咩？你點樣去承諾照顧佢啊？咁我哋跟組屋俾佢住到老死，唔係唔算咩？咁佢老死，咁佢生病嘅時候，邊個去照顧啊？咁就係我咯，同我細妹啊。你嘅意思就係佢喺我屋企住。然之後咧，咁問題係你結婚你都唔俾佢唔俾佢結個。咁佢嗰陣時話即係只係有心同我老豆生活埋一齊，我哋先同意噶。然之後咧，而家佢提出啲要求，咪好似有啲想坤錢咁樣咩？點樣坤錢啊？佢嗌我老豆話去領證嗰陣時，仲有咧就嗌我老豆話。間老屋咧要寫佢名下。我又問你一句啦，妹妹。咁你話你老豆話要領證，咁我同一個男人拍拖16年，我唔使領證，我無名無份咁跟住佢，係咪咁樣意思啊？
咁佢以前返工嗰陣時，佢工資都冇我老豆一半嘅工資高。我老豆照顧佢，我老豆煮飯俾佢食，同埋幫佢洗衫啊啲呢啲。呢啲屋企啲嘢都係到你哋管我老豆整嘅係咪啊？多謝甜絲絲，你唔係同佢一齊住嘅，呢啲係咪到你管先？男女之間相處，作為一個情侶，我同我自己嘅女朋友洗衫，我同我自己嘅女朋友煮飯食，你覺得正唔正常啊？我問你哋，嗱，你唔好出聲住，妹妹，你問下人哋先。啊？正唔正常？我覺得嗰陣時我老豆做得可以做，但係依家佢做唔到啦。你係咪應該幫下佢，照顧下佢？都10幾年，生活10幾年啦，係咪？咁佢生活10幾年係咪？咁佢哋已經係成為咗事實夫妻㗎啦。咁佢照顧佢係正常嘅，但係你最起咁，但係問題係，咁我無名無份跟住你，佢係咪冇安全感？嗱，你可以聽聽人哋嘅聽眾嘅意見都得㗎喎。有冇聽眾願意連上嚟啊？就呢個問題嚟講講啊！咁樣嘅咩？我覺得嗰陣時我老豆後生，乜嘢都做得到。嗱，咁你又乜嘢都佢做等等啊！嗱，我又連下啲姐姐上嚟啊！嗱，連下啲姐姐啊、妹妹啊、叔叔上嚟啊！嗱，我連2個人上嚟連唔到啊！喂，嗱，咁啦，你唔得我講一句，係姐妹妹，其實嚟講你老豆已經10幾年啦，誒，我上咗佢都嚟啊！陪係啊，係啊，嗱，我話俾你聽啦，依家咧啱啱你講呢件事咧就上咗熱搜，你搜李抗美，李咧就係木子李，抗咧就係抗爭嗰個抗，美咧就係美麗嗰個美，同你呢件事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上咗熱搜。上咗熱搜。咩嚟㗎？咩李抗美啊？乜鬼嚟㗎？講乜柒㗎？係，我就未佢又係明白。咁樣，佢就係咧，就係嗰個又係咁樣嘅一個阿姨，同嗰個阿叔咧就拍拖，拍咗即係一齊咁樣啦，嗬。咁大家一齊咁樣生活咧就係亦都唔去領證，咁咧就生活到16年嘅時候，跟住咧個老坑有生咗癌。生咗癌，後邊嗰2年呢個女嘅自願去照顧佢，但係佢嗰個老坑都唔肯同佢扯本證。而家係點樣講咧？我以前佢後生嗰陣，佢乜嘢都唔做，都係我老豆做，成頭家都係我我同你老豆湊喎。講咧，其實做人實際啲啦。我同你講，呢個阿姨咧，佢走你哋唔會養佢嘅。你口頭上面同佢講，嗰間屋到時俾佢終老，你哋唔會受呢個信用噶，冇用噶。你咁樣，你俾翻幾多保姆費或者2萬、1萬俾佢，睇佢制唔制去照顧你老豆啦。我講咗都即係我會其實養佢啊！依我家同你講，你聽我講，你哋之間係冇任何嗰啲牽扯嘅，因為冇仔女。你做人實際啲啦，真係嘅。你哋之間唔好去講感情，即係因為如果你都唔肯同佢扯本證，肯定係冇感情嘅。係啊，咁因為大家都喺度算計，咁你又去算佢，佢又去算計算你嘅話，咁大家唔好講感情，就係講人工就得㗎啦。係咯，呢個正點解全部確。冇？咁佢嗰陣時，佢因為佢冇你仔女，唔好講我哋先嗰陣同意。時啦。我相信嗰個阿姨後生你老豆好多㗎。佢嗰陣時，佢哋係情侶關係，然之後嗰個你唔肯俾錢你就過主佢哋兩個啦。相差你人工12費都唔年啊肯！俾你又過主啦。你哋嗰間屋唔會俾佢住㗎，你慳啲咁啦。講對咗啦，老豆大點解要傾到過錢？ 60年啊佢哋嗰陣時係因為2個人相愛，我哋先同意。佢哋2個又爭20歲喎。明白冇？等我講呢幾句我落啊，先。你又講下。其實嚟講，佢係當時相愛，而家你2姊妹夾住佢嚟，16年未攞證嘅。其實嚟講，你老豆都好遺憾嘅。呢鑊嘢。冇，我哋2姊妹冇夾着佢，冇喎，係佢哋自我都話啦，你願領證到依家咧，你家有3喎。個字李抗美，李抗美依家上咗熱搜，依家仲係熱搜嘅霸榜幾日嘅李抗美，你就知㗎啦。基本上同你老豆係一模一樣嘅。一個講唔同嗱，其實嚟講到而家咁計，真係而家你話養佢老嘅係假嘅，呢句話真係真假，珍珠冇咁真。點解你哋會覺得佢假咧？啊，咁多位。咁你話攞證係可以，大家佢話之間都冇要攞嗰個我老嗱，你哋唔好豆出聲字啊！我你唔好問下啲講假唔嘢。假啦，總言之就係算計啦。你唔好講假唔假，係因為佢假唔假只有佢2個人知道。
係啦係因為啦，佢同佢嗱，我同你講，其實呢樣嘢好簡單，好容易理解嘅咋。即係佢呢個老頭同呢個拜一婆之間咧，隔住有啲仔女喺度，所以佢哋之間嘅感情其實唔係佢哋話咗算㗎，你知道嗎？男嘅唔係佢哋唔係話咗算，女嘅係佢自己話咗算，因為女嘅佢自己咁但係你女孤孤單嘅話，單一個人。咁你其實唔覺得到咗呢一步就係將個人工算清楚佢最好咧？你覺得佢係啦如果佢口頭上面同你講，佢俾嗰間屋你住咁就係咗中，你點樣佢要想你憑咩去坤錢信佢？咯。佢點會坤錢咧？如果佢坤錢嘅話，姐姐你諗下，攞證係可以，但係佢話要我老豆間屋過去佢名下，佢又冇子女喎，睇嗱，有其實依家個你唔使喺度，你講到你自己乜嘢啦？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唔肯過嗰間屋過嘅佢嘅名嘅咧，就唯有一樣嘢嘅，只有一樣嘢嘅啫。你計人工俾人哋睇，佢制唔制啦？點解又要講到啲人工同埋口疏？姐姐嗱，我插一句先，冇錢人哋點樣同你照顧啊？嗰陣時我老豆做得係我老冇豆做冇喎。講嗰你上嚟陣時，講咗咁耐，就係白嫖人哋啲勞動力，你就係想白嫖係人哋啲啦，勞動力。又有乜理由人哋幫你照顧你老豆唔使錢，乜嘢都唔使。話到時話你又養呢，到時你話佢又唔係我媽，又唔係我邊個，我一腳踹開你都得嘅喎。呢啲因為你冇證冇成，乜都冇。冇可能噶嘛，佢都住咗咁耐，你聽我講啦我一直都同誒佢一你講嘅咁齊。講啫，因為佢冇仔冇女，你都唔以前捨啦。我老豆你嘅，聽我講埋先，你唔好嘈，因為你抗美呢件事咧，上霸熱搜霸咗2-3日㗎啦。你依家可以搜，基本上你老豆一模一樣嘅。咁你嗰個所謂嘅阿姨啦，就係你老豆嘅女朋友啦。咁佢喺呢個社會上，人哋肯定會話俾佢聽。嗱，依家你去抖音睇下呢件事，同你老豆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係啊，即係個老坑乜都冇留俾佢嘅。係啦。咁其實都好自私好慘嘅喎。其實如果作為一女人喎，唔係嗰個阿姨咧，其實我都睇過，基本上都即係佢哋講有58分鐘啦。我睇過可能係濃縮版㗎啦。我睇嗰個大概係10零分鐘嘅啫。嗰個阿姨其實阿李抗美佢係邊種人咧？我話俾你聽咧，佢係一個好有分寸知進退嗱。我話俾你聽咧，佢喺度學人哋跳廣場舞嘅時候，個動作好標準。喺呢度可以睇得出嗰個阿姨係好醒目嗰啲人嚟嘅。但係好醒目，佢就係、即但係點講係咧？佢其實佢真係付出咗感情，佢亦都有3000蚊個退休金，佢亦都有屋住。因為咧佢個區別咧就係、是、嗰個阿姨喺洛陽，嗰、個男嘅咧就佢個女咧就佢應該係獨生女嚟嘅，就喺上海，但係嗰啲資產全部俾晒佢個女。佢個女餵佢食一啖飯嘅時候，佢都會講佢好幸福，就係、是、咁樣啦。即係幾廿年嘅感情都敵唔過啦，即係佢個心係鐵兩個做嘅。都係半路夫妻嚟嘅。嗰個男嘅咧就係20幾年前死咗老婆，阿李抗美咧係20年前就係個老公同老公離咗婚嘅。哦，呢個朋友仔話呢個唔同啊嘛阿姨咧係喺老家嗰度做家政嘅，做下喺埋一齊嘅，即係兩個。係幾實嚟嘅，呢個係真實嘅，即係所以佢霸住個熱搜霸咗2-3日，人哋會話俾佢聽㗎，叫佢唔好去做阿李抗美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所以話咧，即係開始創業嘅時候咧，啲人咧會掛住佢老婆；當佢有成就嘅時候咧，佢會掛住温柔的他嗰啲男人啊！你聽我講埋先，做咗老年嘅時候咧，佢會揾保姆，嗰啲契哥就係咁樣咯。其實我話俾你聽，其實嗰個老坑都係愛阿李抗美嘅，因為但係愛得好卑微啊！個女人啊！我同你講，佢老年人之間嘅感情中間真係隔住仔女嘅。我同你講，你睇住乜嘢啦？因為佢好怕咧，就係即係或者俾咩嘢啊，或者有啲咩關係，佢第日有咩又會揾佢個女幫忙啦。即係趕都趕唔走嗰種咯。人哋好怕你係呢種人咯，你明唔明啊？好無奈啊！咁你，死火！語言識別唔到啊！聽歌，然之後再連翻上嚟啊，好唔好？好嘈啊！開嗰個姐姐落咗去啊？係啊，全部落鳩柒晒落去啊！哦，咁啊啱啦，靜靜地等我講兩句，我都隔柒路啊！咁你發噏風都開始請啊！其實咧，我覺得每一種愛咧，講到最實際咧，唔好講咁咩無私的奉獻、無私的愛啊！每一個愛咧，其實都係會有物質捆綁嘅。係咪真係㗎？
係啊，有物質捆綁嘅愛先至即係你俾到物質捆綁我，誒我俾到情緒價值你，就係咁樣啫嘛，就好似男人咁樣咋，真係嗱好嘅。簡單啫嘛。嗱呢個阿姨，呢個阿姨，既然同得你嚟結婚10幾年嘅感情付出，結乜婚啫？都到最冇結婚，後真係男女朋冇友。嘢係啊，就係結婚啊嘛，到結婚啊，到最後結咗婚，冇真係結婚乜都冇嘅喎。係啊，冇結婚結婚啦，冇錯啊，佢家陣就要結婚啊嘛，係咪啊？係啊，你冇物質基礎嘅，你談咩啫？我點樣陪到個男人最後啫？你到陪唔到最後你好嘅，似結相差咁多年，我真係你啲真係白小朋友白溪可以起我飛咩？腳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啲小朋友係可以起我飛腳啊！明白㗎，真係呢個情況咧，真係。即係佢哋嘅感情唔似得我哋嘅感情，我哋嘅感情真係可以不顧一切嘅，一無所有嘅。但係啊係啊，不顧一做，一無所玩，一無所有啊！如果揾我呢啲契哥，我一個伸佢去大海度，我話俾你知。唔係啊，小賢姐姐，你聽我講啦，你都唔聽我講嘅，即係企喺佢哋嘅年紀咧，佢哋肯定係要有個最基礎保障啦，係咪先？例如屋啊，例如現金啊，啱唔啱？咁梗係啦，咁我無兒無女嘅，我釘咗咪俾翻你哋咯，我只係要個依靠嘅啫嘛。釘咗到最終都係呢幾個女嘅。如果你虐待我對我唔好嘅，我咪捐咗佢咯，就咁樣咯。我覺得我啱㗎，我就算我同你半路夫妻呢啲嘢都係屬於我㗎。咁問題都係老咗咁耐啦，10幾年都對佢幾好幾好㗎啦。都幾好，係你老豆對佢幾好。哦，你上咗嚟係咪呢個姐姐？係。好啦，我講多兩句，我走啦。嗱，你哋姐姐傾其實呢個你小心啲世界傾啊！我走去攞個尿桶先啊！ OK，我小心啲講。其實係冇無私的共奉獻嘅。到咗你老豆呢啲咁嘅年紀，如果你冇物質嘅捆綁，佢點解要照顧你爸爸咧？係啦，咁點解要要嗰陣時我老豆身體好嗰陣時，乜嘢都做嗰陣時，佢又係好得滯咧，咁佢家陣一齊身體唔好嘛，佢身體唔好，咁點可以做人？點可以話身體又唔好嘛？嗰陣時，佢又撇低佢啫？咁係咁實在嘅喎，佢冇劈低個女人真係好物姐姐質喎！以前佢唔傾呢啲嘢，佢而家無兒咧無女，你連屋唔物質都要攞點得啊在。？你乜都冇，你企喺佢嘅角度諗下先得㗎。你無兒無女乜都冇，咁啱唔啱啊？到最後你我老豆嗰陣掟佢出街時身體好點算啊？嗰陣時咧，住埋一齊，我老豆乜嘢都幫佢做，咁人哋咁年都一齊輕使。啫 OK 人哋年輕啫，人哋當時大家嗰時都係年輕啊嘛。唉，嗰陣時年輕一齊開心，依家有事啦，撇低我老豆點得嘅啫？係咪？我係咪姐姐覺得有啲過分？其實喺我角度咧，我覺得你咁耐以嚟都冇接受過佢咯。我覺得都係咯。我接受佢啊，我可以10幾年一直接受佢嘅喎。你接受其實我你接受係冇喎。阿信仔俾我講兩句先嚇。姐姐，我問你啊，調轉嚟，你係嗰個阿姨，你制唔制啊？嗱又咁講啦，咁佢嗰陣時話大家都係。試個主播違規，我都唔好讀冇講嘢，出嚟啊！睇到啊唔好讀出嚟啊！我乜都睇唔到，即係我正常啦，我。發個視頻啦。俊仔繼續。即係如果你係接受佢嘅，你根本就唔會今日打上嚟講呢番説話，直接話唔調轉係唔係樣啊俊唔仔係，佢喺我個啱先講角度咧，我就覺得你一佢好似開始可以一你聽我齊生活講埋先啦開心富貴你，聽我但係講埋喂，就唔可以唔。係噶喎，阿邊個阿開開心心，你真係可以做大火噶喎，唔係同你講笑喎。我話你知可以佢一噶啦。開始已經喺呢段感情入邊啊，佢一開始已經 set 咗條線俾個老豆啊，又唔俾個老豆生仔，又唔俾個老豆點，所以我即係佢根咪本係冇接納過呢個女人嘅。咁咪就係話啦，如果佢接受佢，根本就唔會打上嚟今日呢樣嘢發生。跟住仲有喎，佢嘅直頭可以同，如果接受佢嘅，直頭可以同佢講，咁你哋咪結婚咯，間屋就可以俾佢啦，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咪結婚可以啊，結婚可以，但係佢點解話要咁我想問下你間屋咧，OK，你聽我過去未啊講埋先。咁你結咗婚，間屋梗係一齊噶啦，佢哋一齊咗咁多年咯喎，有咩問題啊？間屋係以前我阿媽同我老豆嘅婚前財產喎，係佢哋兩個，就係依家呢個女人同我老豆嘅婚前財產。間屋係以前我阿媽同我老豆嘅喎。嗱，不如咁樣啦，因為咧，我而家呢個狀況咧，佢應該係限咗流噶啦。我同大家講下。哦，咁我落去啦。唔緊要。嗱，呢個問題咧，我哋唔爭論幾耐啊，阿姐姐，我同你講，你諗諗，你爸爸
往後餘生係咪需要有一個人照顧？而你爸爸同佢已經有感情基礎啦，你覺得揾個保姆好啊，定係揾佢好呢？我覺得佢好有心機，我唔知點嗱，如果係咁樣嘅，所以我你可以叫你爸爸請個保姆，咁佢走你就讓佢走吧。但係晚年嘅晚年嘅生活咧，好凄苦噶。我講真俾你知，真係好辛苦。你自己諗下，我同佢本來相愛嘅，因為仔女我冇辦法同佢喺埋一齊。咁然之後你揾個陌生人去照顧佢，你照顧得到佢啲乜嘢咧？咁佢始終都有私隱㗎。好似啲鳩遮啊、抹啊、哼蹦蹦啊、賴屎賴尿啊，咁你需要一個好真心嘅人對待佢㗎，佢會羞恥㗎喎。你諗諗，你老豆肯定係行先過呢個姐姐咁多嘅。錢啦。嗱，咁呢個你自己要衡量啦。呢個唔係話一個保姆，你自己都講啦。呢個係你嘅繼母。唔係你話個保姆唔使一間屋咁多錢，睇你老豆有幾長命咯，5000蚊一個月。你唔好理佢長唔長命啦，就30年都有排你計佢心甘情願、無兒無女，佢可以同而且你老豆走咗咁長。姐姐，你話係有心機嘅，我覺得係你哋啲後生喎，由一開始已經同佢唔係啊 set 咗。咁樣唔係分明係睇中我哋間屋咩？呢個女人你都話佢無兒無女，佢睇中你間屋，到時佢走百年歸老，佢走咗之後又咪俾翻你哋，咁又俾邊個啊？你對佢好嘅，始終都係你本嚟哋嘅。間屋就係俾我嘅。其實由始至俾你嘅終，嗱，你聽我講，咁你聽我講，照顧得你老豆妹妹，你由始至終你都冇將呢個姐姐咧，你由始至終冇將呢個姐姐當係你嘅繼母。係有啊，佢哋生活咗16你有，但係年如果有嘅，你係一個，如果佢係真係你嘅媽媽嘅，你會唔會俾佢啊？呢間屋會噶嘛？以前係我媽嘅，都唔使我俾。但係係嘛問題係呢個男人，呢個女人願意陪伴你老豆到老喎。你自己諗下，你自己唔得閒，啱唔啱？如果你真係愛你老豆嘅，你自己唔得閒佢又唔使食。你聽我講，你自己唔得閒，你諗諗，你邊個？如果你老豆話個個保姆都唔啱嘅，到時候佢唔舒服嘅，你幫佢攪屎，你幫佢攪尿，你幫佢屙尿，你幫佢抹身，係啊，我你想問下做唔做得到？你咧，我想問下你而家係咪淨係得呢一間舊屋住啊？我自己有屋住，咁啊咁就係係咧咯繼承係我噶嘛。嗰陣時話繼承係我噶嘛。唔咁你自係，己諗諗。咁又何必咧？咁佢死咗，我都話佢喺嗰度住到死嗰陣時，咁過咗佢名，我嗱，你都唔知佢咁樣啦，同仔女咁其實過咗名佢無，都我同你講，佢無做乜嘢兒無女嘅，佢最渴望嘅就係你認可啦。你我講兩句成日講你你講講你我如果講咁就係認可係唔認可我想知啊佢，我都唔俾我講會俾兩句佢喺我同我老豆喂，呢位生活咁耐呢。位阿妹啊，我淨係想同你講一樣嘢。呢個你所謂嘅後母，你唔當後母唔緊要，你就當佢一個工人。呢16年嚟，我想問下，呢16年嚟，佢冇工都有勞。你諗下，如果突然間你阿爸一走咗之後，佢連退休金嗰啲嘢乜都冇喎。而且佢老啦，我同你講，過多幾年之後咧，雖然佢大你細你爸爸十幾年，但係過多幾年之後佢點算咧？佢個老年點算咧？你話你照顧得到佢，你連你爸爸都照顧唔好，何況佢？係啊，你自己諗諗，簡單啲佢自己識得諗噶嘛？同埋阿妹啊，簡單啲嚟講咧，呢16年嚟幫你照顧你老豆，你減輕咗你幾多功夫啊？你自己諗下先，你唔好當你嗰個秋係風呢個唔你後母先。係小事嚟㗎，呢個唔係係半路夫妻真實嘅寫照。係啊，唔係，佢係之前十幾年都係我老豆喺屋企做啲嘢。呢個你唔能夠比嘅，因為佢哋係情侶。嗱，然之間係呢2年，即係呢4-5年，我老豆身體唔好，你聽我講，佢先咁妹妹，樣噶噃。你聽我講，佢哋係情侶，你唔能夠去參入去睇呢啲嘢嘅。其實簡單啲啦，你唔當佢後母都好啦。佢哋兩個相處咗16年，亦都幫輕咗照顧你阿爸16年。你自己諗下啦，冇工都有勞啊，你就當佢一份工作都有退休金啦。你咁樣諗嘅，你就係自私。你諗住就話第時間屋企一定係你，所以你唔俾咁樣做。無啦啦個家產都少一半啦，唔係咁樣諗噶。呢個唔係我少一半啊，妹妹，你諗下你老豆值唔值先？你覺得你老豆晚年唔值嘅，原來老人嘅悲哀係咁樣嘅，咁你由得你啦，隨緣。咁你就唔好講啦，呢再者，啲嘢唔如果需要講啦你真係唔。俾嘅話，乜都唔做嘅話，你認為你阿爸容後嗰我唔知我仲有幾多年啦，我當你仲有幾年啦。你諗下佢第時你請個保姆，一定會照顧得好你老豆。咁佢只係個16繼母嚟噶嘛，唔應該嗱話間房過俾佢啊嘛。我調翻轉頭，阿妹，你跟一個男人嗯16年啦，乜都冇啊，又唔俾生，又唔俾剩，
你自己如果換轉思考，嗰、個係你嘅話，你會點樣諗？你咁樣啦，不如咁佢同我老豆又過咗好日子喎。我同你講，我細你10幾年，我咁樣去無名無份跟住你，你唔應該俾好日子我過咩？唔係啊，阿妹啊，換位思考啦，咁你你都係女就人。唔應該要求話連埋房產都過問佢名下。你記住嗱咁樣啦，有啲嗱咁我啊細佢10幾年，咁咪咁如果呢家嘅條件唔啱嘅，咁咪走咯。你走你嘅陽關道，我走我獨木橋啦。如果過唔到呢啲日子，如果唔係嘅話，我晚年點過啊？你跟咗一個男人咁唔係16年啊，然後之後話俾你聽啱乜都冇啊，你自己諗下阿妹，你跟一個男人唔啦係唔係16，年，佢16年前之前我老豆身體好嗰陣時，乜嘢都係我老你豆咁佢16唔好年前，咁講嘢佢16年前都年輕嘅啫，你明唔明啊？人哋16年唔係青春嚟㗎，就阿妹你一係你老豆路諗唔年輕啊。通呢樣嘢係冇用㗎。唔係啊，阿俊仔，佢由始至終咧，你就係顧住間屋。你你諗下冇顧及你爸爸嘅感受。咁先係一針無啦啦，講我家陣就蝕咗嘅。1萬半，我真係諗唔明佢點咁解要你覺得你吞爸爸啲錢。值唔值啊？咁你爸爸點諗嘅？如果你爸爸都咁樣認為嘅，我覺得咧，你哋同呢個阿姨咧就無緣啦。就等呢個阿姨咧，往後餘生自己過啦，自生自滅啦。簡單啦，阿妹。唔係， 16我年前你插一句先。咁啊，係請講我插一句先。姐姐啱先阿一針咪同你講咗，佢有一個姐姐咪同你講咗咩？你可以唔俾呢間屋呢個阿姨，你可以每個月當佢係一個工人，俾1萬蚊一個月佢，照顧到你老豆終老，絕對抵過你去出邊請一個保姆，因為佢哋大家之間相處咗16年，佢知道點樣去照顧你老豆。你每個月你可以同呢個阿姨咁傾，嗱我就唔俾屋你啦，你依家我就俾1萬蚊一個月你，照顧到我老豆終老。個問題你俾唔俾得起先？我唔係話睇衰或咁唔係俾唔者點樣，俾得係咁，或者你捨唔捨得咁係先？喎。你又唔咁你捨俾一間屋人哋冇可能到喎。我老豆身體好嗰陣時，你哋你唔好成日講依家又嗱你聽我講咁講唔啱嘅。你咁係我想講後生啲思想咁盲塞嘅。係啊，唔係盲塞，係阿妹啊，權衡利弊。唔係佢阿妹啊諗唔，通你啊，成日話我都話。你老豆16年前好健康，我想問下，你呢個後母唔健康嘅咩？係病鬼嚟㗎。佢健16康，年前但係佢賺啲錢都冇我老豆多嘅喎。嗱，我同你講，唔關事啊咁你賺啲錢，你比你老公多咩？唔多調，返但係我哋有正嘅喎。阿妹，咁點解佢唔領證咧？你咁奇怪嘅，唔係你點咁嗰陣雙標咧？唔係，咁佢哋嗰陣時係半路夫妻，然之後又個女嘅又話，佢哋只係有心同我老豆過生活，佢冇諗咁佢其他有心，你都要俾到安全感呢個女人先得噶嘛？我點解一直要唱呢首歌咧？有首歌叫做《愛到分離仍是愛》，佢話誰在管應不應該，只要在此刻濃濃的愛。後邊嗰句，要是咩，要是人在旅途時，永沒法肯定未來。要是人在旅途時，冇辦法肯定未來啊！佢自己都冇辦法肯定未來。咩事啊？金吉？我話你咁犀利嘅，咁都記得啲歌詞嘅。我記唔到嘅，因為我經常唱噶嘛。要是人在旅途時，我冇辦法肯定我自己嘅未來，咁我點走落去呢？愛到分離仍是愛，但係愛冇用噶嘛，大佬。有啲感觸，但係真係諗唔明我小賢姐姐。冇咩諗唔明嘅。你如果你話我諗唔，明如果你連你爸爸都係咁樣諗嘅，你照顧好你爸爸啦，放生呢個阿姨啦。我爸爸依家都唔知點講，佢都揸唔定，佢揸唔定係因為佢在乎你哋。可能係，但係我就一直諗唔明佢點解要傾埋間屋，坤埋啲咁多錢。冇傾埋啦，就係因為臨老嘅時候咧，佢冇安全感，冇辦法肯定佢自己嘅未來。我講一句落去， 16其實年如果我唔認同佢，我都扯佢出去啦咁耐。你唔係認唔你認同扯得到佢，先得阿妹。㗎，嗰個你老阿妹啊豆唔，中意㗎嘛。你唔好話我踢爆你16年前點解就應承佢咧？因為你首先話冇細路仔，第二樣嘢有人照顧你阿爸，你輕鬆好多。我想問一句，嗰陣係咪其時我阿實爸唔需要佢照顧，嗰陣時唔誒冇需要，嘥氣啦，係近2係咪幾年先得。年前已經需要啊？我想問下幾年前係咪需要啊？你不如咁樣啦，幾年前你唔走翻去問下你爸爸嘅感受啊！我送首歌俾你啊，呢首歌叫做《愛到分離仍是愛》。其實小圓佢唔係話佢爸爸嘅問題，係佢可能一下就俾咗個下馬威嘅爸爸，咁爸爸變咗都冇聲出。冇唔係㗎，其實咧你可以問下嗰啲半路嘅夫妻嘅。
半路嘅夫妻唔係啊呢個換位思考啦你呢個會唔會妹過分啲啊？如果咁樣嘅，阿妹其實我覺得換位思考啊！佢哋你跟一個冇領證男人咧16年啊，都係因為16佢年哋嗰啲仔女嘅問題影響到佢哋冇領證，我覺得。其實唔係係咁樣啊，可能咩？你或者咁應該唔樣啦，係你或者咁樣咯，寫兩個人嘅咯，你問下佢可唔可以寫埋你咯，或者寫埋我同埋寫埋佢咯。你覺得咁樣好唔淨好？好似係話嗰間嘅人，寫佢自己名，呢個都係好提議啊！你可以呢個係好提議嚟㗎。可唔可以啊，妹妹？小圓姐姐咁樣講係可以，不過呢個嗰陣時係講係寫佢自己嘅名。咁你先翻去同佢傾傾，可唔可以寫埋你個名，寫埋兩個個名？係咯，保障大家咯，呢個方法最好啊！你亦都承諾咧，陪佢到最後，同佢養老，係佢同你爸爸養老，你同佢養老。係你可唔可以做到啊？咁如果你唔同佢養老嘅，咁佢咪拍出去咯。小圓我都應承啦，我同我妹依家係咁講啫喎，到時日後做唔做到係又另一回事嚟嘅喎。除非你唔會㗎，公證處做一份公證咯，其實阿妹係呢個方法係最好㗎啦。其實可以你諗下㗎，係咪？講唔到㗎。你自己諗下啦，呢個依家講係你咁講啫。你哋16年啊，女人嘅青春16年啊，你阿爸叫後生，或者你阿爸仲健康，你諗下16年啊，阿妹你佢自己細你爸爸經歷下啦10幾年嘅喎，好似係咪？係啊過10年，係啊，我聽到佢講10幾年㗎。 12年啦，係咪？係兩個人爭12歲，咁咪就係咯，我細我老豆12歲， 12我仲係一個小朋友咋，我跟住睇住你嘅老坑公啊！其實阿妹，你呢個後媽真係好好㗎啦，16年啊！真係㗎，老坑公一隻嚟㗎咋，你老豆。如果你真係多謝你啊，梁元玉驚嘅話，，梁玉呢個如，驚嘅話，其實小圓姐姐頭先呢個提議啊，真係最好最好㗎啦。你自己諗清楚啊，送首歌俾你啊，係咁好唔好？嗱，語言識別唔到啦，哦，好唔好？送首歌俾你啊，因為咧好呢個話題唔能夠再講，今朝同佢傾傾啦，傾唔掂嘅可以連上嚟。好，傾唔掂，到時仲要揾下你，小圓姐姐，你要幫幫我。好，送你落去。你係小賢姐姐，我唔知點講好呢。即係我長期同我老公分開工作嘅啊，即係我同我老公長期分開工作，跟住呢，我喺我哋間廠識咗一個男嘅，點解咧佢自？己都係佢自己都係有家庭㗎，但係呢，佢老婆唔喺身邊。我哋兩個就喺出邊租咗一個房，我哋已經喺埋一齊有3、4年啦。點解要租房咧？因為兩個人為咗一齊，因為佢老婆又唔喺身邊，我老公又唔喺身邊，所以我哋就喺一齊喺出邊租房合租係咪啊？ 3、4年。哦，問題呢係依家我老公都嚟咗我呢邊做嘢。嗯，雖然咧唔係同一間廠，但係我驚係夫妻啊嘛，我哋冇可能話分居，所以咧我同我老公喺出邊就揾咗個地方住，揾咗個地方住咪哦，但係我喺出面揾咗住，我同嗰個男嘅已經講清楚啦，我哋冇可能喺埋一齊啦，畢竟大家都係有家庭啊嘛。嗯，但咧佢就唔同意咯。即係佢查到我同我老公住埋住喺邊度，佢咧都喺同一層樓租咗落嚟啊！租咗落嚟咧係，我老公上班嘅時候咧，佢就要求我上去俾佢搞，因為佢話佢放唔低我。你可以佢話佢拒絕噶嘛，佢放唔低你，你話你放低佢咪得咯？因為只要佢話，佢只要佢想要我唔應承嘅話，佢就會不斷咁發信息同埋打電話俾我。有時候你可以拉黑佢咧㗎，拉黑佢，有時候我老公喺屋企，佢都係要求我上樓俾佢搞啊，所以搞到我壓力好大。拉黑佢一陣間，佢又如果我驚佢又突然之間過嚟揾到我啦，因為佢同我租埋一層樓啦。有時候我老公喺屋企嗰時候，佢都要求我上樓俾佢搞，所以咧我心理壓力好大啊。
佢有時候仲生理唔平衡，即係上到樓搞完搞完我咧就仲將我嘅底環收埋起身。有時候咧仲買嗰啲電動啊，搞嗰啲嘢搞喺我入邊，所以咧我心入邊壓力好大，即係我好驚我老公知道咯。但係佢根本都唔聽我嘅，佢話如果我唔聽佢咧，佢就會控制唔到自己。我知道佢係咩意思。我知佢就佢話想威某脅某乜嘢你係咪？係，佢就係想應該係威脅我，小燕姐姐，你話我應該點算啦？佢話跟咗我跟咗佢咁多年，就係佢老婆嚟。如果我老公發現嘅話，佢就離開娶我。我發覺佢真係有啲極端嗰啲諗法，有啲極端，有啲變態啊。即係佢你話我應該咁多年，你就成為咗佢太太嘅意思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可能係咁。咁你同佢相處之中咧，佢會唔會做一啲好過激嘅、好恐怖嘅行為啊？除咗呢啲咁變態嘅咁啲嗰啲嘢，係咯，就都有啊，就太變態啦。太變態，但係問題係你自己又想嘅喎。所以依家我就想同佢講清楚咯。咁你直接唔講清楚咪得咯？問題又喺度兩個人一齊，我覺得呢個應該要唔可以繼續咁樣噶啦，呢個關係我覺得。咁你唔可以繼續嘅話，你咪直接同佢講清楚唔可以咯。即係佢話，但係佢行事好偏激極端啊嘛。就算日後我婚姻就出咗問題啊，亦絕對唔想同佢繼續咁糾纏落去啊。即係我想話，如果係有咩途徑啊，可以約束到佢咧？有咩途徑約束到佢啊？你唔肯嘅話，你就可以約束得到佢。如果你有把柄嘅，你成日驚呢樣驚假樣嘅，咁你肯定係約束唔到佢啦，係咪先？你成日都我醫咗你啦，我醫咗你啦，走出嚟攪三攪四咧，我就擘開攪三攪四啦，攪到你即係點講咧？我要問下我妹先得，因為我自己都唔知，我要問我妹先得。你有冇問過你個妹意見啊？我妹冇啊。嚇？你自己唔想係咪？你個妹想唔想？妹啊，妹。又唔識點講嗬，即係佢仲係，如果佢係成日發信息我拉黑嘅話，即係仲有冇其他辦法啊？杜絕呢種呢種。我都話俾你知啦，唔係話騷擾啊，我只係問你啊，你有個心唔想，咁你有冇問下你個妹意見？都唔想噶啦，因為我只係想同唔想，但係問題你次次咧，你都走上去，次次都留晒嘢，係咪啊？你話第日你老公突然之間聞到啲腥溫溫嘅味道，咁你點算？所以我都有，所以我有時候佢會唔會問候你個妹？我有時候內心都係特別內疚，有時候當初係一時糊塗啊。內咩疚啫？你係有意為之，你都幾年啦。邊個嚟㗎？呢個匿名連咪嘅。喂，小燕姐姐，晚上好啊。係你好啊，點啊？我想送呢個姐姐兩句説話啊。咩啊？請神容易送神難啊！真係喎。有冇聽到啊？你聽唔聽到啊？仲有一句説話就係赤腳嘅就唔怕着鞋嘅，你唔怕自己個婚姻失敗嘅，即係唔怕同你老公扯證嘅，對佢嚟講，你咩威脅都冇。佢好癲㗎，佢咩事都做得出嚟㗎。咁咪就係人哋咪就係食住你怕呢樣嘢咯，怕你會同個老公分開咯，所以佢唔係食住你呢樣嘢，咁咪一直威脅住你咯。咁如果係你，你會點做啊？下邊呢個姐仔？咁我梗係同佢講清楚啦。嗱，你而家搞佢都講清楚咯。咁你如果你點算咧？佢硬發信息俾你。你聽我講啊，個心態要自己平穩啲啊。點平穩啊？我唔怕冇咗呢頭家，你咪講咯。講完之後，我哋兩個一拍兩散，就係咁。
咁佢就威但係脅唔到你噶啦，人哋就係食住你，怕冇咗個老公，所以先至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嚟威脅到你嘅啫。我心理壓力都好大㗎，我就係驚。但係我如果唔驚點解你又聽佢哋話，要去做臨時嘅咧？點會識到呢個咁變態嘅人嘅咧？驚嘅話，你應該唔會揾呢啲男人㗎，你應該諗到呢個後果㗎，係咪其先？實你唔係驚啊，你嗰陣時，你而家先係怕咋，你唔係驚啊，你係怕你真係俾個老公知道咗，你先乜嘢啫？你當初玩得有幾咁花，你而家就要承擔個後果㗎啦。咁又唔係好花嘅，佢得一個嘅啫嘛，由始至終係咪得一唔係，我個咋？知道啊。咁你搭得上呢條船，咁你肯定要承擔自己嘅後果㗎，係咪先？當時你出得當時我唔去，知道你出得嚟佢做嘢，你就該好好做嘢就好好做嘢。你點解又要同人哋合租，又要同人哋搞上呢啲咁嘅關係咧？係咪先？當時我唔咁知道佢咁變態㗎嘛，我肯定你會跟佢既然咁中意搞玩呢啲咁嘅嘢嘅話，咁你就要諗到有同你老公分開嘅呢個後果㗎啦。嗱，呢個心係咪先？語話咧，一拍四散搞散兩個加乜嘢嘅？呢個心語講嘅。呢個小魚兒話離婚拜拜收場。呢個唐蓮花話咧咩唐咩榴蓮糖話早知如此何必當初？呢啲馬後炮嚟嘅，人哋問你點解決嘅？呢個土匪頭話以前係爽，而家係怕。咪就係嗰句説話咯，都係一樣。你就唔怕俾人哋威脅到，你就乜嘢都唔使怕。大家就唔係嘅，諗住咁我想問下你啦，佢自己都有太太嘅嘛，有個老某婆嘅嘛，咁係咯佢唔驚嘅咩係咯？所以佢就係大翻你，你話可以大嘅嘛？咁你話既然係咁樣嘅，咁啊你咪你夠膽揾佢嘅，我咪揾翻你呢個乜嘢咯？佢唔怕㗎，你冇聽到個男人講咩？佢同佢老公分講啫，係咪開咗真係唔怕啫？因為大家都有龍醫嘅，咁佢話大家都有小西瓜嘅。大家魚死網破，搞到自己搞到兩個家庭都一拍兩散。咁佢都要咁樣咯。如果你洗心革面咧，回歸家庭從良嘅話，冇嘅，呢個男人喂你好咁黐其實線，佢唔大家都係有會俾你就家庭咁。㗎嘛，有辦法㗎。咩辦法啫？我話俾你聽啦，嗱，你我同你講啦，你同佢講嗱，你依家你有冇證據證明到咧？即係你唔肯嘅，即係你唔肯同佢喺埋一齊，但係咧佢就話如果你你唔肯同我做嗰味嘢嘅話，我就話俾你老公聽，跟住呢方面要挾你嘅證據，咁你就可以報母子噶啦。喺法律上就構成咗強謀問題我冇證乜嘢嘅。據，我咩證據都冇，又冇點會錄你點會冇咧？你咁你唔識錄音㗎？你唔識錄音㗎？哦，我當時冇諗過咁多，之前從來都冇嗱，我同你講冇錄過啦音。，你聽我講，你錄得幾次？你同佢，你仲要錄埋你哋之間嘅對話，你好無奈，你先同佢發生呢種關係嘅。跟住咧，你有咗呢啲證據之後，你將佢 copy 多幾份，將佢放咗喺郵箱度，因為你會怕丟失嘅。咁你要將佢詳細同佢即係你唔肯同佢一齊嘅，但係咧佢就威脅你，你唔肯同我一齊同佢做嗰味嘢咧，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老公聽呢個你最好錄長啲，即係佢點樣威脅你呢個。跟住咧，我就係我同你講，你錄咗一兩次之後咧，你就去報母子，佢要嬲我就驚報警㗎。之後，我老公知道咧，我翻嚟會唔你會報警？如果係咁樣，你都驚你老公知嘅，你就抵死㗎啦！我話俾你聽啦。預咗噶啦你，我話俾你知，如果唔係嘅話咧，一你直係咁樣你個搞老公搞搞臭你啊！應該唔知，你咁樣嘅話，你老公應該唔會唔知。嗱，我同你講啦，你同佢講，你聽我講埋先。你咁樣同佢講，你攞咗呢啲證據喺手上面，你就同佢攤牌。如果你唔同我分得乾乾淨淨嘅時候咧，我就去報母子。因為你叫佢嗱，你可以唔信我嘅，你同佢講，你可以唔信我噶，你去諮詢下律師，你使唔使？你咁樣用呢種手段去威脅我同你做呢種嘢嘅話，咁你喺法律上構唔構成強乜嘢？你就叫佢諮詢律師。如果佢唔信嘅，你即刻去報咗佢。但係佢好變態喎，驚佢翻嚟會報復喎。你仲變態啊！你而家都未聽得明啊！你上嚟邊係求助？如果你求助嘅，你而家你即刻收線去做嘢㗎。唔係佢其實佢係驚嘅，但係你自己都有問題嘅，姐姐，我話俾你知。如果你係一個動腦筋嘅人，已經將你講得咁清楚，你都唔識去做嘅話，
我真係好無奈啊！有你時候我真係冇咩耐，你而家好害怕。你咪去做嘢啦。你有路行㗎，你做咩冇路行？你而家咪話咗俾你聽，你有路行咯。有個人咧，佢話有用嗰啲咩飛魚啊，咩飛魚罐頭汁放入去嗰隻西嗰度咧，聞到臭味佢就會離開。其實咧都可以嘅喎。咁樣啊？嗱，你如果你樣樣都驚嘅話咧，你可以抹啲臭嘢落去你㗎。唔使啦，我話俾你聽，咁變態佢唔會走嘅。點會咧？如果你聞起嚟，你變成臭西咧？你聽我講咧，你冇賭呢啲啦。你生埋椰菜花，可能佢都唔會走啊。嗯你冇賭呢啲嘢，我同你講多鬼餘嘅。你話椰菜咧應該會走嘅，但係如果你話執呢啲嘢，如果你都未遇到個爛人，話俾你聽啦。你覺得佢依家一個咁爛嘅人，佢會肯走咩？咁如果你有病嘅話，嗱，我同你講，依家最大嘅你冇出聲成字。咁如果佢哋真係變成一隻臭西，咁完之後咧，你到時候你到時候佢都愛你就真愛嚟㗎啦。自己嘅家庭咧，佢呢種人咧，到咗呢一刻佢會走嘅。但係如果有一種人，佢根本都唔愛佢自己嘅家庭，即係佢愛自己嘅，佢真係唔好講話佢愛佢老婆，佢愛佢嘅仔女就得㗎啦，佢就會走嘅。但係有啲人佢連仔女都唔愛㗎，你唔使旨意話俾你聽，佢就係自己唔會咁陰毒啩？苦毒都不吃兒啊，係咪啊？佢就係因為你要考慮多一樣嘢，佢有啲人佢就係考慮佢自己爽㗎咋。呢個世界上應該唔會咁多咁咁變態嘅人嘅，或者眾裏尋他千百度，就是你遇你見。覺得嗱？我同你講，你覺得佢做到呢一步，佢唔變態咩？人哋佢本身都係嗰種叫做乜嘢啊？臨時夫乜嘢㗎啦，係咪啊？廠入邊嗰啲啊嘛，臨時嗰個，大家都應該有啲契約精神啩。你以為啦？而家幾多咁變態嘅嘢啊？臨時喂，嗱，講真嗰句，你有冇收過人哋錢先？肯定有㗎啦，如果唔係嘅話，白嫖啊！嗰時候係有收到，但係我依家但係唔多，但係咧佢又講過佢唔要老婆細佬，佢淨係要我。哎呀，嗰時候有收到但唔多，一個月2-3千蚊，2000蚊到，都唔係佢幾千個月啊？佢幾千個月啊？佢啊，佢都係差唔多幾千蚊，差唔多成萬蚊咁咯。咁如果佢有成萬蚊個月嘅話，佢俾2-3千蚊你，都係等於屋租係你交啊，定係點樣啊？唔係一般嗰啲乜嘢㗎，係咪啊？屋租係佢啊，屋租佢交㗎。哦，即係等於屋租乜嘢都係佢交，佢每個月俾2-3千蚊俾你咁樣係嘛？即係咁咯，好似當個老婆咁樣咯，翻到嚟嘅伙食係佢出咯，大把啦，東莞費用係佢食飯係佢出咯，住嘅佢出咯，係咪先？你走去俾我整啊咁樣咯，即係互惠互利咯，你除咗每個月。你除咗每個月攞佢2-3千蚊之外，我問你啊，你除咗每個月攞佢2-3千蚊之外，仲有冇攞過佢其他錢啊？冇啊，冇。係咁樣㗎啦，你以為富豪嚟㗎？係咁上下㗎啦，東莞大把啦。你反我，唔係我食你啊，你反我，反到過年咧就含淚再見。喂，講時講，如果佢有得成萬蚊個月嘅話，佢喺嗰度做嘅職位應該都唔算低嗰種嚟嘅。佢做乜要1萬蚊？你以為好咁樣高嚟㗎？唔高，但係嚟講，佢有好多都係4-5千嘅咋。啊，都要啊嘛，所以一個月其實都唔係好多㗎啦，有時候7-8千蚊。打工最多有時候有獎金嘅話就成萬蚊，就係咁樣咯。一般都係豐咩富啫？我講嘅係事實嚟啊嘛，大鳩把啦，你唔好話中山啦，唔好話東莞啦，而家大把啊，一針你冇見過呢啲咁樣嘅茄嘢啫。係啊，好多啊！我身邊同事有啲都係咁嘅關係。唔係佢係咪好多嘅咩？好正常啫，佢嗰啲臨時乜嘢夫乜嘢啊嘛，妻乜嘢啊嘛。係多㗎，咁肯定多㗎。咁你又快，我又快，個老公又唔喺度，個老婆又唔喺度，係咪先啊？咁你又為咗生活，係咪先啊？係啊，小燕姐姐講得啱。你教咗你㗎啦，你又去實施就得㗎啦。你將個錄音錄全啲，係啊，即係佢威脅你。佢威脅你要你即係等於係你如果你要講清楚一樣嘢，如果你唔同我乜嘢嘅話。跟住咧，我就會將呢件事講俾你老公聽。我一句驚咩話人啫？我由始至終我都冇出鳩柒過聲。其實嚟講呢樣嘢咧，你戴咗頭盔，你應該知啦。你一早就知啦，你自己都試過成東廣告。
成東講到佢話佢有幾頭家嘅，佢自己喺工地嘅，佢冇反過呢啲嘢咩？你唔信啊？佢有幾頭家你知㗎。唔知工地好多人夾米落鑊嘅，呢啲嘢真係你肯我願成嘅啫，老東講到有細。幾頭家嘅，有幾個仔女嘅。嗱，幾頭唉，家佢唔係有幾頭仔女，佢肯定有反過㗎啦。呢啲男人我一頭家，我而家養我媽就係啲細路仔唔使我養啦，因為大個咗。其實嚟講好簡單嘅，好多嘢急米落鑊，全中國都好多嘅。嗱，唔好話但係咧，急唔急，你有冇試過先？你自己直情講先。我唔使嘅，我出埋賭邊嗌人哋啊！你有就有，你有冇？哎呀，冇講呢啲嘢。你講啦，我唔話俾人哋知啦，又冇人識你。誒，仲有一種辦法嗱，我話俾你聽，你同你老公講即係揾個藉口，你話你唔想喺度做嘢啦，叫佢一齊辭職走人去個第二個城市啦。都可以嘅，佢冇可能追你追到天涯海角噶嘛。咁都可以啊。你咁樣嘅話，你咪唔怕你老公知道咯。但係你要有兩手準備嘅，你始終嚟講，你一怕佢糾纏你嘅，你錄音仲係要錄㗎。嗱，你錄咗呢個姐姐仔佢，講得嗱，我啱同你嘅。講，你錄咗佢，跟住咧係為咗你日後你有啲渣拿，你明唔明啊？嗯，因為乜嘢譬如你依家喺廣州，咁你去到深圳，佢真係死去嗰邊揾你咧。你話乜柒啊？係嘛阿成東，唔係你真係識咁廣州啊？你又嗰陣時候，哇你唔需要你做乜啫猶豫啦，諗都唔使諗，你就去報咗佢啦。你唔好搞我啊！你幾頭家㗎啦，再搞埋我5、6頭咩㗎啦。係？請你燒雞啊！講呢啲嘢喎，我中意你嘅人性格，唔中意有咩其他人嚟啊？咁你嘅意思真係我即係等於係兜個彎話俾人哋聽，啃唔落嘅啫。唔係啃唔落，佢太後生啦，你明唔明？你咪係咯，你咪兜個彎咁樣我知道啦講話啃唔落嘅啫。我依家知道啦，明白你哋講嘅啦，我就按照你哋講嘅去做。我先錄音，之後咧再同我老公去其他城市做嘢。你睇下可能願唔願意先咧？你老公咧，如果佢戇地嘅話咧，就可能咧就唔會容易發覺嘅。我唔明白你哋走上去整咗咁多次，有時候橫你都冇整落嚟嘅，你老公唔發現嘅咩？聲溫溫。你有時候咁樣講嗱，小我袁我又問你啦，走落嚟有好多咧生洗到啊嘛。嗱，你聽我講啦，有好多你唔好出聲住，生過之姐姐後咧，。你話乜嘢啊？有好多生過之後咧，去揾第二個老公結婚生仔，嗰個老公咧居然連佢生過都唔知喎，有乜可能唔知啊？佢冇真係唔知㗎，好鳩鈍㗎。我哋直播間有個姐姐啊，唔係有個姐姐啊，同人哋咁咪係咯，咧。你話咁樣都唔知嘅話，咁你話佢呢個有幾鈍啊？你上嚟嗰啲有幾多都唔知啊，生過都唔知啊！點解會可以咁樣嘅咧？哦，點解可以咁樣嘅咧？點解可以走出去同人哋啲契家佬咧生咗佢都唔知嘅咧？然之後咧躝到翻去個契家佬咧個小朋友咧，佢養喺個契家佬嗰度，咁啊自己仲有翻呢頭家咁，佢死變態喎！係咩人都有嘅，小丸怪唔到嘅。最緊要我啲心靜得啦嚇。擋個鬼啊！我話俾你知啊，我冇話俾你知啊，鄉下妹。你講。因為有時候我走落嚟之後咧，有時候落嚟之後去洗啊嘛，所以佢就有時候冇發現到。你唔好去做呢啲嘢啦，你其實你好鬼切嘅。我話俾你知啊，即刻去洗啊！如果搲入去一樣有味嘅。如果你個老公突然之間咧，好似奶戒咁樣，你誒肯定知嘅。唔係，佢老公一般咧都係夜晚翻嚟嘅，做呢啲正常嗰啲人係嘛？佢嗰個可能係中午過嚟嘅，可能。唔係啊！佢話有時候佢老公喺屋企啊，佢都要躝到上去啊，然之後咧幫佢攪3攪4之後咧，又躝翻落嚟啊！係啊係啊。你老公喺屋企，你哋點樣搞啊？咁我話我出去有啲事啊嘛，出去。哦，即係你去佢嗰度係嘛？佢樓上咋個契家佬。哦，一層樓。你明白嘛？人哋中意肚餓嘅時候係揾8煲粥食㗎，老細。我哋係一層樓啊。呢個村史咩媽話咧，小圓姐姐好識，越講越深入。咁咪係咯，我識小圓乜嘢啫？你睇下佢可以變態到咁樣噶，佢喺個樓上樓下啫，都諗到呢啲辦法，你唔使防多幾手佢啊！ high 啊嘛！我話俾你聽，呢啲人可以做到呢一步，你又要防多好多手噶啦。防多好多手。嗱，我同你講咧，你最好咧，你聽我講咧，你去到第二個城市嘅時候，連電話都換埋佢啊！因為咧電話咧佢可以操控到你嘅電話定位嘅，如果佢知道你之前嘅電話。
唉，我諗我都起雞電話都皮。換埋佢，你老公嘅電話都換埋佢啊！嗱，靚女，其實嚟講，你一定要嘅成績得好，記得好似我咁戴頭盔，揾食啲戴頭盔嘅，安全啲，唔月係花花運風妖，成東喎，講過呢多鬼，如果佢不嬲都咩噶啦，佢都未講佢有過，係咪？戴乜鬼頭盔啫？唔月係你運入去到第二個風喎。城市係有咧，大鑊嘅偷牛嘅其實老細。乜嘢都係嘅，做乜嘢都係要安全着想啊，姐姐，你唔好等到自己咧成身嘅茄菜花咧茄嚟茄去先至得啊！嗰鑊嘢真你係，揾咧，哎，你應該揾啲好似阿成東廣告咁嚇，人哋啲女人一甩佢就即刻甩得到嗰啲。你揾嗰屌，成啲死甩東廣告你都唔係好人嚟嘅，成東喂，好好人㗎，小好啊月。有幾好雖然啊！大你16歲，我一見到阿好聽話。俊仔23蚊咧，我真係擰上你嚟啊！嗰個男人係邊度人嚟嘅啫？你嗰個唔係啊，姐姐，如果你真係錄咗咧，我勸你收密啲，唔好俾你老公睇到聽到喎，真係啊。注意啦，佢提醒下啦。好啦，拜拜。好啊，好。你多謝你放喺個啊，郵箱上邊，我同你講，你放喺個郵箱上邊，郵箱唔佢係成日識咩？打如果佢開㗎識咩叫嘛郵箱咩？我問你，我老公有啲蠢啊，佢冇發現。我問呢個姐姐，佢識得郵箱咩？你咁你得得郵出？箱啊？咦，俊仔就走咗，俊仔。佢而家佢都唔知你啱乜嘢啊！郵箱我話你啊，你唔好叫佢郵箱，佢根本都唔識。你放喺郵箱嗰度，你都唔識啊？你唔好話你啊！我哋直播間有幾多人識郵箱啊？我問你。你我哋一個啊，打工個手機收藏入去要密碼，2層嘅密碼入去咩嘅郵箱嘛？哎呀！你識咩？你識咩？成東嗰個有幾多人識得個郵誒，你箱啊？咁樣啦，你用 U 盤啦，你開多幾個 U 盤啊！簿啊！你媽咪有幾多人識得用 U 盤嘅？我問你。 U 盤郵箱。我哋成日打唔識呢啲㗎。我問你啦，U 盤喎，郵箱喎，有幾多人識嘅？我小圓都唔識嘅，我話俾你知。打郵箱咧，全部都打汽車個郵箱，我都想暈低。所以我今晚就想過嚟練下到時候佢先啦。話我放喺我老公汽車後邊個郵箱嗰度個電話，到時候個老公行到半路已經瓜釘啦，個電話發現，我話俾你聽知。學到我差啲暈低，你知唔知？喺你直播間嗰啲人打啲郵箱，全部係加油嗰個郵箱啊！作死咯，發瘟啊，真係嚇到你半死啊！你哋有毛病啊！你哋都呢個實力不允許，你係邊個嚟㗎？你嗰個男人係邊度人嚟啊？等我睇下，幫你判其實斷下邊度人有幾唔惡。係，你就可以直接發俾小圓姐姐，叫佢拉你喺度咪得啦。唔得啊！唔好啊！唔好整呢啲嘢啊！唔係整呢啲嘢啊！唔係，我想講一句話咧，我想講一句話咧，好彩你嫁到個咁戇嘅老公啊，乜都唔知啊，我走啦，拜拜。妖發瘟嘅，做乜嘢？出嚟飲奶茶。飲你個頭！我都幾年冇飲奶茶啦。唔好啊！真係唔可以啊！你睇下我就知啦。我之前肥得好犀利嘅，我而家瘦咗落去，就因為我糖高啊！你唔好飲珍珠我一就奶茶咧飲美。式，一就飲檸檬茶、水果茶。美式我都飲啊！嗱，你睇下我自己啊嗱。好。真美式好苦喎。我中意苦啊！我中意苦啊！聽日小圓出廣州喎。哎呀，評論故事啊，唔好淨係嗌我啦，發瘟啊！你做得我 hea 啦，真係。係咁啦，拜拜。你嘢得喎，你有冇？成東廣告，你又係太乜嘢？你都做得人哋阿 hea 啦，你又冇咁樣咩啦？係咪先？嗱，你嚟講阿 hea 咧，係我哋順德中潘順一帶叫阿 hea 嘅，你哋咧唔係叫阿 hea 嘅，叫阿爺嘅。嗱，我哋係咁樣講嘅，你可以問阿順德公，我哋呢度咧叫阿 hea 嘅，但係你哋講咧就講唔似阿 hea 啦，因為你哋唔係講水鄉話，我哋就講水鄉話嘅。外公啊，租即係你係大家佬嚟嘅。我即係我老豆嗰邊咧係疍家人嚟嘅，我阿嫲咧以前係搭船嘅，我就係疍家人，疍家佬，民眾嘅水鄉佬。即係客家店嚟煮咯客咩家啫？水鄉人啊！使我叫你食藥啊？南潘順都係水鄉啫，同埋你中山都係啊，南潘順。唔係啊，三角螺咧就講東莞話嘅。小欖鎮咧我就食魚啊，我食叫魚啊，食魚啊，食藥啊。我仲有一句話要講啊。小欖公係咁嘅。
等一先，仲有一個好打比較黑你隻重要嘅事眼啦，咁喂嗰啲係咩話嚟嘅？我哋唔講話打黑你隻眼嘅，煨到你兩隻眼有兩個黑眼圈，煨到你眼瓊瓊，煨到你曲街霸王，因為咧，佢鳩柒你，佢鳩柒死你。豬肉婆都係咁樣講俾會就説話嘅。講一句得唔得？俾我插一句説話。你講啊，你講啊，喂實力不允許，你講啊。即係佢話啱話錄音嗰個事啊，即係佢你要明，你即係話你要清晰嘅錄出嚟，佢有威脅你。佢話嘅係我都唔知道自己要做乜嘢，你係你自己估嘅，佢可能會講俾你老公聽。你要問佢，你即係你好明白嘅問佢，你係咪話如果我唔講嘅話，你就話想講俾我老公聽或者點點點？如果佢話係嘅話，就算就可以證明佢真係威脅你。唔係嘅話，佢就係講一句我都唔知道自己會做乜嘢。咁就係一個好模糊嘅句，你知？我就你斷氣，我都唔知道佢講乜嘢。係啊，我都唔知啊，食口泡。你到底阿乜春喺度？你講乜嘢喺度？你唔知道，你邊度人嚟㗎？你唔知道。聽到好辛苦，我唔知佢噏乜啊。就是說，你當他面嘅時候，你要冇有問他講普通話？你冇講普通話，風鳩柒我啊！你邊度人嚟嘅新堂係咪？會湖南嘅，你呢啲你點到媽咪新堂㗎？你媽咪新堂係咪？係。湖南扮鬼扮馬，新堂就新堂啦。即係話你錄音嗰時，你要好明顯嘅問佢，你係咪？如果我唔拉你點點點，你就想講俾我老公聽或者點做？如果佢只單話一句，我都唔知道自己會做咩事。得㗎啦，懂㗎啦。嗱，你懂啊？佢明就得啦，唔係嘅話，你就算過啲佢哋可以亂講其他嘢。得㗎啦，你上國際㗎啦，啲人你咁唔知道啊？咩啊？佢嗰啲説話係咪客家話嚟嘅？係個鬼啊！我都唔知佢咩話。新堂話係新堂嘅。仲有啊，人哋陳東講過上嚟啦，你傾下偈，你成日問人哋好冇點？你講完未啊？呢個實力不允許啊！你今年幾大啊？我23歲半。你咁後生㗎？你講真定講假？咁你係我真係23歲半，你602㗎。你睇節目有聯播唔會啲。即係，但係你嘅頭像，你應該都係呢個年紀㗎。不如你開個蓋啦，咁樣其實你話你23歲半，我都係唔係好信啊。但係你嘅頭像都係23歲半㗎。唔得，我唔同意，我唔接受。佢熱啦，我落樓去沖涼啦。應該小朋友嚟嘅，應該細路仔嚟嘅，啲20零歲嗰啲。係啊，應該係睇個頭像，應該係小朋友嚟。屌，做咩咁後生都入我直播間嘅？都整下。講説話。我有時刷抖音就刷到你好多啲音頻啊，人哋就話唔識啦，聽完再食，唔上廁所啦，聽完再上廁所，就聽啲好多嗰啲音頻，我就有嚟關注咗你。啲後生咁樣嘅咩？原來放你落去後生仔。好，拜拜。上邊嗰個邊個嚟㗎？嗰一針見血可能俾人卡咗落去。姐姐，喂，你可唔可以講嘢啊？姐姐，嗱，咁佢講唔到嘢咧，我就放咗佢落去啦。咁呢個姐姐咧，一般佢應該係卡走咗定係唔知點樣走咗啊？我建議你咧，你就好似呢個一針咁樣去講咯，係咪？或者好似阿鄉下妹咁樣咧，整臭佢咯，整臭佢啊！如果你驚嘅就整臭佢，你唔驚嘅直情係咁樣就得啦。想整臭佢哋直情咁樣啊？你哋覺得咧錄咗音好啊，定係整臭佢好咧？嗱，你哋俾啲意見好唔好？因為咧我都好認同阿鄉下妹呢個諗法嘅。點樣令到咧？因為你變成一隻臭西咯，佢都唔介意嘅話咧，咁就係真愛啦。你就同佢一生一世一雙人都得啦。聽唔聽得到啊？快啲話俾我知啊！唔見㗎啦。邊個嚟㗎？你話咧？你老婆啊？唔係啊，我知啊，阿大家姐。啊。好啦，唔講呢個啦。
嗱，呢個直播間嘅證明阿梁仔嘅老婆係正常人，梗係正常啦，點會唔正常啫？係你唔正常先覺得我兩個有嘢嘅啫嘛，發瘟嘅嚟。呢個白蛋白咧，仲有